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呢个排位超人的环节啦。咁喺呢个环节入边咧，会同大家用建制创米 app 啦，将一啲咧即系大家睇到即系好多骑师，尤其是大师傅咧，如果太集中帮一个马房嘅时候咧，通常都会有啲冷门咧出现啊，啲有马有机会马啦，或者未必系你正头正路谂嗰只，好多时咧系冷门添。咁咧呢個咧就大家要記住啦，咁亦都可以喺中間咧觀察到咧邊啲馬房咧會容易出擊㗎嚇。咁未講之前記住啦，未訂閱呢個頻道朋友咧，右下角呢個位置會見到粒四星龍珠，撳落去咧可以訂閱呢個世榮香港人賽馬頻道啦。另外就係咩啊，開埋鐘仔先嚇，咁有新片咧先可以提供俾大家啊嘛。咁另外咁片頭咧都會見到我 IG 啦，咁大家記得 follow 翻啦。咁賽日咧都會有即日提供，咁啱啱咧嗰個賽日咧雖然唔係話好好成績啊，咁但係都叫做有啲唔錯。我提供俾大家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參考一下啦。OK， 好啦，即刻帶大家睇下咧，今次啦用建制賽馬 app， 我哋睇個排位表咧，究竟有啲咩馬要睇啦？其實撳騎師個白格好啲嘅。你見到潘頓咧，又係㗎啦嚇，雜色雪糕啦，咁都係咧，每個馬房都騎啲，冇話特別邊幫邊個多嘅。另外咧，田泰安即大師傅咧，都傾向嚇揾啲實力助騎。尤其是布文咧復出冇幾耐啦，你睇下真係除咗文嘉良咧之外咧，差唔多個個馬房都唔同嘅嚇。咁係咪咁樣就可以每隻攞最好嗰啲咧？都唔知㗎嚇。但係咧，何澤瑤咧復出之後咧，佢又有方仔醒三隻俾佢，加菲凡、泰爾穩、方唐武士。全部都是外檔馬嚟嘅，係咪咁難騎呢？好彩佢撞到 A 難啫。嗱，騎三隻，咁之前成日幫女方騎咁多隻，總有啲贏嘅嚇。咁睇下何澤瑤今季咧，有冇啲即係好啲嘅馬咧可以提供，即係俾佢可以贏多啲啦嚇。咁另外咯，見到艾兆禮咧，竟然五棚子咧重用佢嚇，咁啊揾咗佢騎三隻神虎龍驅啦、機械大師啦同佳應傳承。咁當然神虎龍驅大家知道大機會啦嚇，今天大勝馬寶我都有寫噶啦。咁但係係咪代表其他嗰啲唔得？又或者見完神虎龍驅又騎錯的話咧，或者三級賽唔夠跑咧，會唔會剩低嗰兩隻好啲啊？冷門反而得啊？可能大家諗漏咧，有機會得嘅喎。咁後面咧仲有周俊樂啦、呂健威都揾佢騎三隻喎嚇。你話沈集成揾佢好正常啫。咁所以呢啲又要留意一下啦。咁至於董明朗咧都有啊，俾何賢失佢三隻咧，大家都要留意翻入邊邊啲係好嘢啦。節目時間差唔多，下次再見。